饋、共用、細心、分享。開心。我覺得咧，我哋應該將我哋彈得咁好玩嘅音樂分享俾香港廣大嘅市民嚟到欣賞嘅。我哋咧仲特別邀請咗一啲有特殊需要嘅朋友，將呢啲音樂咧分享俾佢哋。呢個係一個免費嘅 concert 啦，俾咧唔同階層嘅人士咧都能夠參與嘅。咁我哋學校咧都有好多嘅學生一齊參與嘅 concert 啦。我哋可以喺佢哋選歌嗰方面可以感受到佢哋呢份細心啦。因為 SEN 嘅學生咧，佢哋個 attention span 咧就比較短啦。咁今次呢一場 concert 佢哋揀嘅歌咧，大部分都係維持喺5至10分鐘，所以佢哋都可以維持到佢哋嘅 attention 啦。有幾首快嘅歌咧，特別係有首叫我哋要綁好安全帶，一齊飛上天空嘅。咁有啲學生咧係好興奮，好期待呢個 moment。咁另一份細心咧，就係、我哋可以睇下佢哋一份 brochure。咁佢有個 house rules 嘅，演出期間音樂廳嘅燈光會維持一定嘅水平，因為有一部分嘅 SEN 同學，佢哋對於聲音或者係燈光咧都會比較敏感。咁所以呢一個 arrangement 係特別貼身㗎啦。其實咧好深刻嘅印象咧，其中亦都有一次咧，亦都係我喺台上面做緊司儀啦。咁我留意到咧喺台下邊呢一個小朋友手舞足蹈喎，睇真啲咧，原來嗰個小朋友咧係睇唔到嘢嘅喎。咁但係咧佢已經俾到個音樂嚟到感動咗，佢嗰個自然嗰個流露出嚟嘅感覺非常之好。到後來咧，我哋個總監亦邀請咗呢個小朋友上台上邊揸住佢隻手演奏我哋跟住呢段音樂嘅其中一個樂段。嗰個場面咧非常之感人。